我係女人嘅話咧，我自己都想唱 Defying Gravity 嘅。大家好，我係陳嬌，我今次聲演嘅係 Wizard of Oz 大巫師。我覺得大巫師簡直係一個仔嚟嘅，係啦。我覺得大巫師係一個 nerd 嚟嘅。咁佢其實基本上淨係喺背後啦，自己做緊自己好中意嘅機械嘢啦。其實佢都係俾人控制住啫，因為佢就可以有一個安樂窩咁，自己做自己嘢，又好似有人好中意佢喎。因為佢喺一個現實嘅人同人之間嘅交流度咧，其實佢唔係好識嘅，佢係一個宅男啦咁樣。咁佢喺一個安全網裡面，所以其實佢都係咄咄地嘅。就算佢要阿 Elphaba 留喺度啊，都係人哋叫佢要咁做嘅咋。其實佢自己都冇乜所謂，佢都係 enjoy 自己嘅世界、自己嘅感覺多啲嘅。我覺得龍寶佢做呢一樣嘢好有心啦，好有力啦，同埋我都好中意 Wicked 呢個戲嘅。咁有機會參與到，我都覺得好開心啊！即係過下戲癮啦咁樣。我覺得 Wicked 呢個戲係好有意思嘅。佢講緊堅持自己嘅信念啦，挑戰權威啦，相信自己嘅力量啦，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好需要嘅。